老婆，呢個黃精仲係一粒啦，食埋今日聽日冇噶啦。哎呀，你使乜咁驚慌啊？嗱，保證你每日都可以食得上。老婆，仲係你關心我呢個黃精啊，我離唔開佢啦。我食咗一段時間啦，感覺非常之舒服。唔好話你啊，我自己都唔知幾中意佢啊！人如果唔想老，《本草綱目》裏邊咧有一寶，人稱凍靈仙草。朋友們，今日我哋嚟嘆下黃精。民間講嘅家有萬貫，不如黃精一兩。黃精佢就有一個名叫做仙人餘糧，可想而知佢嘅地位有幾高。黃精嘅性質溫和，佢唔似地黃啊、杞子咁燥熱，滋而不燥，潤而不膩。我個仔啊，無論喺公司或者喺車上邊啊，佢都會放啲黃精喺度，真係花小錢辦大事。呢個黃精經過九蒸九曬之後呢，佢就有9分嘅甜，1分嘅苦。但係呢個苦係黃精本身佢含嘅多糖釋出嚟之後嘅焦苦味，帶住一股濃濃嘅草本香，真係好好食。老婆，我食多個。你哋要唔要試啊？